話今晚嘅天色咧真係幾靚，咁啊似乎都令到觀眾席上面咧平添咗一份喜悅啊嚇！成個球場咧都籠罩住一種喜氣洋洋嘅氣氛啊！好獨一無二嘅氣氛啊，同其他嘅地方完全唔同啊！哇！今場波咁值得期待，怪得個觀眾席上面滿晒人啦！嗱，呢場比賽勝負其實唔係好緊要嘅啫，球員們應該都唔會有好大壓力啊！嗱，可以試下做多啲嘢啊，感覺應該會比平時啲波咧更加自由流暢啲嘅。比賽正式開始，利物浦對新特蘭，衝埋龍門度，有射門機會啦！一個直線長傳，雷尼道、謝利美費林邦成功攔截到，而家可以反擊啦！哇！防守夠晒硬淨啊！格列沙卡呢球差些少就得㗎啦。呢個波麻麻地啊！哇！係咪瞓着咗啊佢？伊巴希馬干拿迪，喂，比賽初段你有冇咩感想咁啊？兩隊似乎都唔想咁早冒險啦，仍然喺度摸索緊對手啫。安素拿菲爾、華基爾雲迪即刻呢個波啊鏟得靚啊！呢個波比好些少嘅話咧，會係個好機會嚟㗎。去到最後嘅傳球為止都仲 OK 嘅，就係最後呢腳唔夠力。唔夠準喎，好似嘗試啊傳俾佢，大力啄入去，係角球嚟嘅。利物浦有機會反手為攻啦！呢啲情況你唔入，隨時人哋入翻轉頭啊！依然都未有入球，走位接應啊！飛埋去，入球出現啦！強而有力嘅一球波，啊，佢又夠膽喎，咁樣飛身埋去頂，隨時撞死噶嘛！領先1-0啊！對手啊，梗係唔會咁容易瞓低啦。而家需要更加專注啊！泰奧尼個波而家喺格列沙卡嗰度，球證呢次麻煩啦！嚟啦，望喺入面，呢球就牙煙咗啲噃。蘇保斯拉爾。兩隊只係相差一球，係個比賽唯一嘅分野。佢哋領先1-0啊！逼走對手啦！呢球波啊，認真麻麻啦。對手後防啊睇得好清楚啦，睇嚟俾波要俾得準啲先得。喺左邊啊，全力衝刺。傳俾沙拿，向側翼傳球，球證啊話係角球。嗱，人啊齊啦，睇下個波斬成點先。佢哋揀開個短嘅，亞歷斯麥亞里士打，龍門接唔實啊！好波！對手都未知發生咩事，經已話整多粒啦。
守門員嘅一個犯錯，咁樣就俾佢把握到啦。你唔好理，雖然話叫執雞啊，但係佢都係入波啊，龍門都係好大責任嘅。睇嚟係踢得越嚟越順喎。嗱，對手而家就需要冷靜啲啦。問題係仲有冇時間啦成功過到人啦！伊巴希馬干拿迪攞翻個波，截得好。喂，機會嚟咯安素拿菲爾，哇，扎穩個馬，成功咧就係攞咗個波。個波而家喺格列沙卡嗰度，交咗俾佢啦。兩邊都追住個波啊！哇，跑得真係快！你有冇入啊？至少佢哋都諗過點樣射門啦，唔錯噶啦。有頭冇尾啊！雷尼道，格列沙卡，泰奧地，威腳直線先，反應就真係夠晒快。佢嘅表情咧，竟然交代晒一切啦。嗱，呢個波俾得唔係好夠力啊，咁啊，所以對手咧好易啊可以截到啦。穿埋過去，傳個波俾佢。哇，可能有個漏洞出現啦，準備要射啦！龍門將危機化解，射得靚，救得妙啊！算係唔錯嘅嘗試啊嚇，但係上半場咧就完啦。其實我哋淨係睇上半場咧，有冇話反映到啲咩咁啊？狀態就非常之唔錯噶啦，應該都冇咩戰術要改啊。利物浦上半場嘅踢得順風順水啊，領先2球。Substitution on the field, number 18, Gakpo. 好，再次開波， Coming on to replace him is number 22. 利物浦再次出場，似乎咧有啲改變噃。喺而家咁嘅情況，你如果半場去換人咧都啱嘅。好，搶咗個波啦！唉，好彩有佢喺度。賴恩格雲貝治開界外球。謝利美費林邦長傳，哇，好高啊！哎呀，差些少咋？咁樣撻 Q 都真係少見噃。雖然就無功而還，不過呢個動作咧都非常之唔錯喎。基爾圖特亞、雷尼道、安素拿菲爾、
力量同力量嘅對決啊！嚇到個後防少少啫，不過後防都處理得好好啊！我話唔定一球定勝負啦。泰奧尼揾緊機會傳波啊！好波啊！艾傑迪基傳中啊，將個波啊清走咗。都係時候試多啲花神㗎啦嚇，不妨可以試下喺中路俾啲長傳啦，嚟啲唔同嘅攻勢，睇下可唔可以咧俾到波前面嘅隊友啦。伊巴希馬干拿迪俾人吹越位啊！好快搶翻啦！泰奧尼算係成功阻到人啦嚇，有個好嘅位置啊！格列沙加好波，好腳發波，射啦，追波啦喂！哇，幾乎係俾人推開嘅噃。喺眼前都幾多選擇㗎喎。格列沙加就起腳入波啦！咦，成隻蕉咁噃！唔係淨係大力踢啊，而係冷靜咁控制呢個射門，先可以踢到一個咁靚嘅波。Goal! After 65 minutes is number 34, Xhaka. Substitutions taking 新特蘭 place. 第一次換人，佢啊勝在夠速度，入嚟之後應該為對手製造好多麻煩啊！呢場波真係越嚟越好睇啊！一個入球啊，令到成場波唔同晒。有機會啦！呢球波靚啊！比數追平，而家好睇啦，好睇啦！好啦，呢場比賽又重新嚟過啦，睇下仲有冇好戲上演先。有人能夠走位突破防線好緊要嘅，當然都有個好波傳俾佢啦。Substitution on the field. Number 10, McAllister. 而家就等緊換人。 Coming on 嗱， the 除咗 field 速度之外咧，其實佢大波都好出色嘅，喺前線而家應該好有機會發揮啦。亞歷山大伊沙克入咗，攞翻領先優勢啦！冇越位啦，好有耐性咁等機會走位啊！又係佢啊！ After 68 minutes is number 9, Alexander Isak. 利物浦入球領先。利物浦有需要嘅時候咧，可以換下啲新仔上場啦呢場比賽要換人咧，真係要好講時機嘅。洛迪梅基尼、波貝比、泰奧尼揾到空位，揾人走位，又將個波踢，有機會射門啊！值得試下嘅，不過就運氣唔多夠。個波真係踢得唔錯㗎，不過咁講咧，都安慰唔到佢㗎啦。蘇保斯拉爾好重要嘅一個攔截啊！泰奧尼、亞歷山大伊沙克俾人逼到實一實噃，賴恩格雲貝治係起腳，賴恩格雲貝治呢球靚到爆啊！預咗會咁噶啦！哇！
喺呢一個時候入波點睇都搞掂啦，個角度刁轉成咁，邊有可能救到啫？唉，俾邊個龍門落嚟救都死啊！ Is number 38. 而家兩隊啊相差2球啊！嗱，情況就改善咗唔少噶啦。雖然上一個入波嘅時候咧，其實都可以咁講啊。佢射門啦！哇！龍門之後應該請佢食飯飲茶直落啦。哇！呢下嘅時機把握都唔錯，又夠力喎。睇下有咩選擇先。基爾圖特亞呢個反攻果然夠快喎。啊，想追翻呢球波啊！攻門啊！成班防守球員都應該可以鬆口氣啦。 Substitution. Substitution on the field. Number 38. 個波而家就出咗界，可以換人㗎啦。 Number 6. Kakas. Coming on the field. Number 3. 解圍啊！ Enter. Number 26. Robertson. 利物浦換完呢次之後咧，就得翻1次換人機會啫噃。安德魯羅拔臣、蘇保斯拉爾嗱，瞄準防線嘅後方啊！洛迪梅基尼、格列沙加、雷尼道、馬蘇富喺左邊高速突破。嗱，本來就可能有啲機會嘅，不過都要等下次啦。唔掂啦，俾人搶走咗啦！馬蘇富 There will be 哇！ 5 真係 minutes 守得好， added time. 呢一球咧本來應該輸硬㗎啦。係咪俾佢製造到空間呢？傳得幾相當之有力嘅頭槌啊！好波，但係咧就入唔到波啊！呢球波唯一缺點咧就係個時機差啲，不過可以試多幾次嘅。Substitution on the field. Number 8. 再換多個人。 Number 9. Isak. Coming on the field. Number 安德魯羅拔臣， Gomez. 安德魯羅拔臣全力嘅左邊突破。補時5分鐘，格列沙加，哇，好硬正啊！實在太魯莽啦！嗱，球證就吹雞啦。球證啊，唔同你搞咁多嘢啦，俾張紅牌你，仲未企翻起身喎，睇落幾痛啦。嗱，呢一個犯規係咪真係咁嚴重呢？值得商榷嘅。不過結果咧就好明顯啦，剩低嘅時間佢哋得翻10個啦。嗱，呢個犯規咧，其實真係睇落都冇乜必要嘅。可能佢會覺得阿球證好嚴咯，但係根本上你就唔應該犯規。洛迪梅基尼。
球證明笛，比賽結束。一個相當之好嘅結果，展現出應有嘅實力同埋團結精神。Keyman 俾翻兩句評語啊！可以見到領隊都滿面笑容喎。呢隊波咧有個進攻嘅計劃啦，啱啱就係成功實行咗啦嚇，可以話係非常之理想嘅成果啊！今日嘅時間又差唔多啦。喂，今日多謝晒 Keyman 啦嚇。多謝晒大家收睇啊！